各位嗱，上一輯我就講咗馬路啦，咁而家我又即係講翻呢個咧，就係的士同呢個網約車之間嗰個成本啊。嗱，我兩樣我都揸過啊。嗱，香港政府公布咗話網約車將會合法化，咁我睇下有冇商機先，揸睇下點先。的士跌緊價，我撈底揸先，睇下點樣先。嗱，我就講翻啦嚇，除非咧係有大件事嘅啫。咩嘅大件事咧？撞咗車啊，車親人啊，或者好多其他嘅，即係預期唔到嘅嘢啦嚇。的士嘅成本咧，大約係480。如果即係好稍微企理啲嘅車嚟計啊，咁啊當然有啲大牛龜嗰啲300幾啲人租到，大約係480至到500零蚊度啦。嗱，電油咧就大約係如果一更揸足8個鐘頭嘅咧，我相信都要60幾蚊嘅。好啦，咁我當你拉車嚟計550啦一日啦嚇，550一日，550你除翻8個鐘頭啦，咁啊為60蚊一個鐘度咯，8個鐘頭。但即係我哋唔好講到話揸10個啊、12個鐘啊嗰啲扯到盡嗰啲啦，嗰啲就唔計。我當你8個鐘頭咧，應該60-70蚊油錢，咁啊再加呢個車價嚇，嗰個車租價嚇，咁啊講呢啲就係冇意外冇剩，順風順水啊，咁你可以做到呢個成本啦，就大概就係咁啦。因為其他你冇飛孭㗎啦，都係俾翻車主去孭翻嘅。當然啦，譬如爆胎啊，其他架車有咩意外啊，叫拖車啊，咁呢啲就冇辦法啦。呢啲係意外，係冇辦法嘅，即排除意外就係咁計呢條數。咁的士大約係你預佢150至到200鬆啲蚊到2個鐘，一個鐘大概最 minimum 都應該揾到150蚊嘅。咁啊，除非你嗰日真係好冇運氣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150蚊咧就係低位。咁啊，200或者200鬆啲蚊咧就係OK， 或者有啲運氣嚇。咁啊好啦，咁啊講咗呢樣嘢之後咧，大家唔好忘記你租車計啊嘛，你唔係車主喎，你車主嘅計法又會唔同嚇。車主咧另外一個計法咧就係佢有呢個車價嘅起跌，個牌價嘅起跌。車價冇起跌啊，車價只有跌嘅啫，冇得起。牌價會有起跌。好啦，咁啊，車主咧就唔使交租啊，咁啊個租就自己攞翻啦，賺翻啦。咁啊，另外咧就個自由度更加大，就專門做嗰啲叫做黃金時間都得，但係租車嗰啲就唔得啦嚇。就算雞屁股你都要食㗎啦嚇。咁啊，但係揸網約車係點咧？嗱，我講聽啊，蝕底啊！第一，網約車公司咧就冇提供架車俾啲司機嘅，佢冇部車俾司機嘅。司機咧申請做網約車咧係要自己帶車入公司。第一，佢擺開嗰個架式咧，你就進貢嘅啫。你將你自己嘅本身資產咧，就投入咗去做呢間公司嘅資產啦。佢唔使本噶嘛，你架車係你嘅咯，應該。咁當然亦都有一啲資深人士咧同我講，佢話而家有啲網約車公司咧就出埋錢俾啲網約車司機咧係買車嘅。咁佢想綁住你啫咁。嗱，大家聽清楚啊！而家你千祈唔好做啊，因為仲未合法化㗎。
好啦，講完呢個啦，咁你嘅人工咧？你嘅人工咧係要靠網約車公司泵一啲單俾你先得。嗱，的士司機咧就咁樣講啦嚇，就隨街都係錢。的士司機啊，隨街都係錢，一入手你就停得，隨街都係錢。的士司機亦都有佢哋嘅網約台，譬如飛的啊、宇宙啊，好多都有台嘅，佢都做緊嘅。就算 Uber 本身都有的士台㗎。好啦，但係你係做無牌嘅網約車司機咧，你咧就係守株待兔啊！真嘅唔同㗎嘛，你係守株待兔嚇。你見到的士司機人哋入手嘅時候，你坐喺度等單咧，人哋入緊手嘅時間咧，你就係臨淵羨魚嚇。咁網約車司機咧就係張開個口等食，希望有一跌落嚟，天跌落嚟。世界上邊有天跌落嚟嘅仙餅啊？冇㗎。上天跌落嚟嘅仙餅有冇啊？冇㗎嘛。好啦，咁你諗下幾下風？幾下風？靠 Uber 泵俾你。好啦，我相信如果將來咧 Uber 正式係立法成立咧，更加多呢個網約車公司咧嚟香港爭食。咁而家有冇咧？而家已經有㗎啦。嗱，各位喺市面上咧，你可以見到好多咧香港牌，再加一個大陸牌嗰啲七人車，好多係黑色嘅。仲有嗰啲司機咧，分三類，一啲就係泰國、菲律賓，另外一啲咧就中國嘅司機。咁佢哋多數你上佢車咧，佢哋唔講説話嘅，大部分係中國籍司機多，因為佢哋睇呢個單嘅時間睇呢個中文啊嘛，睇到張單就得啦。睇到張單之後咧，佢咪接客咯，接到嘅係撳到門上車啫，車你到訂嘅啫。我頭先都講過啦，最好係盡量少講話。嗱，佢哋呢一班人就唔會講話嘅，但係佢哋對道路嘅認識咧，同埋香港道路嘅法律咧係好唔明白㗎，好唔明白。咁呢一類咧就嗱，而家山頂啊，尤其是山頂半山，有好多司機唔願去半山嘅，因為由呢個中環上去半山都係5至6公里啫嘛，錢唔係多，但係落翻嚟咧，你空車出嚟咧個機會好大。咁啊，好多唔願上，唔願上嘅時間咧，你睇下中環呢個除咗條大路啦，半山嗰條大路之外，側邊咪好多嗰啲小路嘅，好多嗰啲 Uber 咧停晒喺度等客㗎，好多到不得了，但係你又唔見點樣取締乜嘢啊？所以呢個咧，我令到我好懷疑好多方面，我覺得個懷疑係好大嚇。咁的士係一個周街都係錢，網約車就係一個叫做守株待兔。咁兩種形式咧，大家聽到之後咧，可以分得出嚟。嗱，講我自己，我奉行一句説話：我命由我不由天，要自己咧努力。做練馬師難唔難啊？非常之難，但我做到。我贏咗403場馬，喺我嗰個時代唔容易㗎，真係唔容易。我創造咗出嚟，但係而家咧，啲人咧就係揸 Uber 係咩心態咧？
其實有好多咧就係年輕人，佢哋想擁有一架車，供咗架車，但係咧好緊，咁咪拎架 Uber 出嚟，拎架車出嚟做下 Uber，揼幾轉，希望幫補下咯。但係除咗電油，你得幾多得㗎？扣除電油，扣除架車嘅折舊，所得無多。但係為咗個十元八塊去犯法咧，就真係唔值得嚇。咁嗱，相對客人嘅心態咧就點樣咧？客人嘅心態咧就覺得的士司機會拒載喎，短又話唔去，屯門又話唔去，咁有好多即係對的士佬嘅柴啦。咁佢哋點解會幫襯網約車咧？佢係網約車好啊嘛，即係嗰種心態係我花同樣嘅錢或者更加少嘅錢而得到嘅效應咧，我係做大爺，唔使睇你司機面色，都唔使截車。佢哋以為咧落大雨咧，我匿埋喺騎樓底等你架 Uber 車嚟到，網約車嚟到，然後先上車，叫你打開道門。我喺埋邊騎樓底啊，你打開道車門先啦咁。咁其中有咩實例咧？我下次同大家講講。